咁hello大家好啦！我今日咧會教大家整一個嘅啫喱嘅，咁嗰個啫喱咧就需要一個嘅帽仔啦，咁啊，跟住一支棒，其實咩棒都得嘅。咁我就攞支牙籤就費事洗啦，咁一啲膠水嘅，咁你自己咧可以落啲顏色啦。咁由於咧我呢個係藍藍地噶啦，我覺得佢已經係有啲顏色，所以我就唔落顏色啦。咁我就唔知咁多啦。但係佢好似透明咁，都係落翻少少顏色。咁咧，我會選擇落一啲嘅士多啤梨顏色，咁就係料少少啫，即係好少少。咁呢啲啦，就係溝勻佢嘅。飲杯水俾我。係啊，轉頭。咁啦。溝勻其實咁就得㗎啦。溝勻咧咁就得㗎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係咁嘅顏色啦，即係好透咯，可以透到落底㗎啦。呢度啲手睇大家都見得到嘅。咁咧，其實呢個方法真係簡單到不得了㗎啦。咁咧，大家都不妨可以試下咁嘅。咁嗰啲顏色咧，我淨係撩咗一個頭仔咁多嘅啫，即係少到不得了㗎啦。咁如果你溝得多嘅話，個顏色會深啦。咁其實整呢個嘅技巧咧，你整完之後咧就燉佢幾下，燉晒啲空氣出嚟咧，就唔會有啲氣泡喺入面，就整得唔好睇咁啦。咁咧，我呢個已經燉咗已經燉咗好多出嚟啦。我可以選擇咁樣不停咁吉嘅，咁有陣時可能吉到㗎啦。咁我已經篤咗大部分嘅空氣拋出嚟啦，咁而家係咁嘅，透到落底㗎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嘅教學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